嗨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繼續睇我 Stephen Man 玩魔力寶貝。咁啊，今集咧就係 F4 啊，F4 咧咁啊，哇！第一回合巴洛啦，唔使諗，合巴洛。哦，兩隻沙，三隻 C，係咪雙開嘅咧佢？真係唔知㗎，會雙開。面就望落去咧就唔係太似。好啦，跟級下卡啦，第一回合嘅啫。咁啊，吸下卡，戰心，跟住技打巴洛，戰心，技打巴洛。B 啊，公務。哇！隻 C 仲有好多血啊，唔緊要，好硬淨。繼續技打巴洛，吸下卡，防禦啦。哎呀，要補一補血啦。哇！咁係咁打落我度㗎，唔搞錯。哇！走開啊喂！哎呀，搞錯楊燕。妖！超強補血。吸埋呢個回合應該得㗎啦。得啦 ，OK 啦，吸完啦。哇！冇打我㗎，哇！走開啊！呢班友。火1400，搞錯。好，跟住吸小你打菠蘿。哎呀，咁快真係添。哇！嗰隻 C 啊，又係，哇！又你，仲你，又要超過一次。哇！係咁出魔法，真係頂佢個肺。
仲未死啊隻菠蘿，快死啊隻菠蘿啊！咁鬼捱得嘅喂！啊！仲要聖桶添，賤！吸埋呢個回合，OK 啦，吸完啦，可以收寵啦！哇！頂你啊！寵物收回。跟住呢，超強恢復，尖鹿扎心啊！跟住呢個應該係一盒二階，一盒二階，一盒二階。啊！合佢唔到啊，乞人憎！哎呀，冇下爆擊㗎，有冇搞錯啊？冇下爆擊，哇！聖桶啊，頂佢啊！搞錯啊！做乜聖桶㗎？我3隻人都點得快過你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快啲啦！都唔專心打嘅喂！哇！點解又合唔到㗎？搞錯啊！哎呀！咁咪玩嘢啊！又嚟聖桶，快啲啊！我聽唔切電話，唔理啊！哇！就死啦！嗱，佢每次講親呢句嘢都差唔多大。哇！咁過嚟啊！咦？合唔到，好乞人憎。咦？咩嘞喎？冇晒嘞喎！個招灰。哇！就係10分鐘啦，差唔多啦。哇！合到啦，終於合到。哇！飛埋添，哇！打飛少你啊！啊！搞錯，應該會唔中㗎。
打飛小李。好啦，個題目就叫打飛小李啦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我過嚟啊！哇，合到啊！哇，搞掂！哎呀，呢隻飛唔到啊！飛埋阿卡就好啦。好啦，打完啦。題目諗到啦今次。好多謝各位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